係啦，由於呢個又係 Amazon 呢啲年中特價啦，咁樣半年特價 end of financial year 咁樣我就買咗佢又係半價咁樣啦，咁就買咗呢個耳機啦，咁嗰個價錢睇睇先，係啦，都成86蚊嘅，咁佢已經話半價啦。咁佢就有降噪啦、high res 啦，同埋呢個 Snapdragon 嘅 chips 嘅。係啦，咁佢嚟講就呢個嗱，我有佢嘅4嘅，呢個就係叫做係啦，Soundbit Air 啦，我有 Air 4我 Light version 啦，就真係冇降噪嘅，同埋冇個 Snapdragon chips 啦。咁佢呢個咧 Pro 唔係 Pro version，佢呢個啦 Full 嘅 Standard version 啦，咁佢就有呢個睇入邊有咩啦。咁佢有個 Snapdragon 嘅 chip 喺裏頭啦，咁佢話即係音響降噪咁樣，但係佢因為要 open ear 嘅，你就唔使諗佢個降噪會有乜嘢嘅作用啦。佢降噪其實我諗 most likely 你係當喺屋企裏頭咁樣嗰個降噪啦，因為你始終唔會你降噪嚟講，佢一定要有個物理嘅阻隔嘅 physical 嘅 barrier， 所以你一係吸住隻耳嘅 headphone 啦，或者係嗰種。即係佢有個 silicon 嗰隻直膠咁樣，起碼塞實際。而呢種半開放式嘅，其實就冇乜得可以用噶啦。咁裏頭好簡單嘅，咁有一個咁嘅盒啦，咁樣呢個就係嗰個佢入邊咧，呢個就有個機啦，包埋個充電盒噶啦，咁樣。入邊原來已經係乜？入邊原來已經係乜嘢都冇噶啦。唔係，原來有條線。佢呢度有條線 that's it。咁睇下佢個機係點啦。搣開佢啦。佢裏頭咧，其實同4係差唔到太遠嘅咁樣。等一等，我睇下諗唔諗到4。係啦，我就揾到個4喺度啦。咁我比較下啦，其實個大細就一樣噶啦，咁樣咁，但係咧，佢嗰個物料就係有啲磨砂喺度，就高級一啲咁樣。咁當然因為呢個 light version 我冇 pro version 可能會係好啲。但嗱，我有個3嘅 deluxe version 咧，咁佢3其實就細啲、扁啲。咁但係咧就個物料係似嘅，有啲磨砂咁樣，咁高級少少嘅嘢啦咁樣。咁入邊啦，係啦，有2個耳筒喺度，係啦。佢耳筒有啲豐厚嘅，呢個就係啦。我諗就係表示全新啦，係啦，就係咁簡單。睇下先，攞一個出嚟睇下係點樣啦。比較下。其實咧，同4咧係冇乜太大分別嘅，都係呢一種半開放型啦。佢呢個因為靚身啲嘅高級啲咁樣啦，咁樣又未必嘅。呢個有啲金色，呢個就冇啦，咁樣。OK。係啦，咁佢依度就係咁樣啦，都幾好啊，咁樣平平凡凡咁樣。因為其實始終呢啲嘢咧，我又覺得冇，因為始終佢冇好似真係 iPod 咁樣有個即係翻埋 iPod 個 function 啦咁樣。咁你可以揾翻個耳筒，因為都好有陣時係唔見咗啦，抌咗洗衣機洗，所以都唔係好捨得買好貴嘅。咁樣80幾蚊都要 maximum 噶啦，係咯。咁Soundbit就會比較係平同埋實際啲啦，咁樣。Soundcore 就高一級嘅，聽啲人講。咁呢個 OK 啦，咁樣不過不失嘅一個耳筒。其實音質嚟講冇點期待噶啦，希望佢降噪會好啲啦，咁樣。同埋用過幾個普通版，咁買過正式版貴版嚟試下啦，咁又叫半價而家，所以就我依人都幾容易受氹㗎。呢啲咩促銷策略
好，今日錄音到呢度。頭先話唔好睇説明書啦，唔拆。一拆出嚟有啲得意嘢啊！咁樣有啲貼紙可以俾小朋友可以玩下啦，咁樣啊。説明書好簡單嘅啫，都係嗰啲啦，咁樣啊，呢啲咁樣嘅嘢。